2012年 Hong Kong DSE Maths Paper 2嘅第40條。嗱，呢條係關於一條 3D 嘅問題。3D 不嬲都幾難做㗎，大家要好細心慢慢嚟。好，睇下啲關鍵字眼先。首先有個 vacuolar 嘅 tetrahedron。tetrahedron 係4個面都係三角形嘅一個錐體。vacuolar 就正嘅意思，即係所有角係60度，所有邊相等咁解。咁即係每一條邊每隻角都相同。揾呢，就揾兩個面嘅夾角。嗱，兩個面嘅夾角係有定義嘅，咁大家要小心呢個定義點樣畫嗰個圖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。首先我哋將啲邊填曬去啦，其實每條邊都係 A 嚟嘅，咁啊所有都係 A。咁究竟兩個面嘅夾角點計呢？嗱，呢度係一個面 ABC， 第二個面係下邊 BDC。咁我哋首先由條重疊線開始，就係呢條啦 BC。咁因為佢係等邊三角形，所以我哋要揀個點呢，就要揀中間啲點，畫去 A 呢度，呢度第一條線，亦都喺呢度揀翻同一點畫去 D 呢度。你嗰兩條線嘅夾角呢，就係兩個面嘅夾角啦，垂直嘅。咁呢個係定義嚟嘅喎，先揾重疊線，再喺重疊上面揀一點，要揀啱㗎，個點唔可以亂咁揀。跟住畫兩條線，沿住兩個面垂直畫兩條線出去，咁就睇呢兩條線嘅夾角。嗱，咁夾角呢，就喺呢度，咁樣點計呢？唔好理住，計咗兩條線先嚇。AE 呢同埋 ED 其實相等嘅，因為大家都係兩個等邊三角形嘅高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用邊呢？首先計 ED 先，呢條係用呢個 A 同埋呢一個60度，C 呢個位呢個60度，咁就用 sin 啦 ，ED 除 A 啦，咁調翻轉佢啦，將個 A 移去右邊，跟住背 sin 60度，開方3除2，計到 ED 啦。計到 ED 其實呢，你會計到 AE 嘅，一樣嘅。等腰呢，我哋就會揾隻角而家分開一半，因為其實你可以用 cosine formula 嘅。咁呢度因為佢係等腰，所以我哋就唔用 cosine formula， 我哋切開佢用翻 sin cosine tangent。咁呢條邊呢 AD 呢，其實 A 嚟，細 a 即係呢一個 A。咁一半呢，呢個就 A 除2，用呢一半同埋頭先你計咗個 ED， 咁就 opposite side 同埋 hypotenuse 係用 side 嘅。A 除2除呢，約咗兩個 A 啦，約埋兩個2啦，就變咗1 over 開方3。呢啲位約得嘅喎 ，AA 22上邊變咗1。好啦，隻角呢要撳機嘅，呢個唔係 special angle。咁但係我哋要計嗰隻角係兩個 theta，所以要乘翻2啦。撳機計一次，咁答案呢就係 D 嘅。